3個啦。咁我今日兩公婆行街買餸。聽你話係呢個下裝燒鵝大，啱啱燒鵝大。係啊，今日燒鵝大啊，買咗大份啦係嘛？買咗大份就買燒鵝啦。正啊！佢呢度嗰度燒嗰度大份好食。街市入邊嗰度。你中意食有嘅，食嗰啲越南風啲比較幼身啲。係啊，粗身啲。風粉啦，要。成百萬個佢都係咁樣，佢唔使錢佢都唔過嚟。叔叔話：啊好啊，老豆你去咗先啦。燒肉100，沙司都唔想做100。陣間你幾時攞都得。我啱啱叫雞肉啊，攞俾你。費事一陣拍出去影衰我啊！擺執上去。咁你有咩數為啫？如果佢唔包你稅，咁每個禮拜交100，佢納稅交你買100個。香港係低稅啊嘛。